有啲咩 skill set 比較重要啲啊？我哋講緊真實嘅嘢啦。OK， 你冇一啲技能嘅話，你好難喺呢個company 俾一個 raise 你，或者喺個創業度嗰個 business 上高有一個好強大嘅 boost 嘅。嗱，你問我就咁講啦，有3個能力係老闆必須要有嘅。OK， 第一就係你做 pitching 嘅能力，即係 selling。咩叫 pitch 咧？好多朋友都以為pitch 係咪即係上台喺度9噏啊、8+1噏啊出嚟吹水呢啲叫 pitch 咧？其實 pitch 唔係嘅，pitch 有好多唔同嘅方式嘅。pitch 係你要遊說人啦，去 convince 人啦，你需要 lobbying 啦，去做一啲遊說嘅工作，好似頭先 Primus 話齋係推銷啦、selling 啦，或者你 pitch 一個投資者，令到對方願意 buy in 你嘅 idea， 從而就會去俾錢你啦。呢個 pitch 嘅能力好勁㗎，因為你會 pitch 你嘅供應商。pitch 你嘅投資者 ，pitch 你嘅同事啊，令到佢會為你賣命，或者 pitch 你嘅合作伙伴 ，pitch 你嘅股東，令到佢都可以繼續同你 hand in hand 去合作。呢啲都係 pitch 嘅能力嚟嘅，呢個好緊要嘅。即係唔好睇小 pitch 嘅能力。所以好多朋友都好似好唔中意李根興咁樣啦。OK，pitch OK， 好唔中意 Brian Cha 咁樣啦。pitch 係咪即係 selling？part of selling 嘅？係啊，好多㗎，佢可以 serve 到，可以遊說啦，去 convince 到人啦，亦都可以係有 selling 嘅能力啦。其實 pitch 都好緊要嘅。OK， 呢個能力係必須要有嘅，可以喺開會度用，喺 public speaking 裏邊去用，去小班裏邊去 pitch 投資者同事都用。因為其實好多啲年輕人我接觸啦，啱啱畢業啊，或者我同佢講話，我建議你做 sell， 佢哋即刻會香港好多人係好抗拒，因為其實因為呢個我哋香港呢度係好 commercial、好 develop 嘅一個城市，好繁榮嘅城市。